故事咧，分享熱誠，分享真誠。你係想分享你個故事定係點樣咧？喂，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係，你唔好意思啊咩狀況啊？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小燕姐姐，有冇聽到？我而家聽到你咩狀況啊？小燕姐姐，我等咗你2日啦，我想同你連線，但你2日都冇直播。我前日好似有嘅，我都忘記咗啦。點樣咧？你係咩狀況啊？我有件事想你幫下我啊。咩事啊？就係依家我準備同我男朋友結婚，而家我同我男朋友係相睇識噶。其實依家我已經懷咗孕啦。但係咧，我依家俾我前男友嘅老婆搞到雞犬不寧啊！點解會雞犬不寧嘅咧？即係佢依家搵到我之前同佢老公喺埋一齊，然之後但係佢之前佢老公話同佢準備離婚啦，然之後依家佢搵到我問佢想點，佢話佢唔會比我好過喎。咁你而家究竟咧係同佢老公喺埋一齊啊，定係同第二個男人喺埋一齊嘅？我而家係同第二個男人喺埋一齊。同第二個，但係佢一樣揾你麻煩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，所以我想你可唔可以幫我約佢上嚟傾下？其實我同佢老公都分手1年幾啦，我而家都正常開始我自己嘅生活啦。但係就係我前男友嘅老婆，佢依家不斷咁騷擾我，我真係好煩啊！我根本同佢私底下解決唔到，所以想你幫下我。我今日約咗佢連線，你睇下佢連咗未？我啱先見到一個女仔連咗上嚟嘅，但係佢唔出聲。依家咧就冇人連線，你可以叫佢連上嚟一齊傾下。你可以約佢上嚟，或者佢喺我直播間嘅，你可以叫佢直接連上嚟，但係要匿名。多謝 Ivy。我同佢講，我約咗佢今日連線㗎。但係我見唔到有人連線，我啱先連咗一個，但係佢冇出聲，我就 cut 咗落去啦。咁我揾下佢啊！我而家等你，你可以約下佢連上嚟。咁我約下佢啊！嗱，我而家等緊你啦。如果佢上咪嘅，你叫佢匿名連咪吓。好啊。嗱，咁到底佢哋兩個之間有咩恩怨呢？咁我哋聽聽好唔好？咁我真係唔知呢個姐姐邊度嘅喎，點解你話佢茂名嘅？但我聽唔出嘅喎。嗱，咁喺佢連線之前呢，我哋聽一首歌。唔使聽住，有人連咪吓。嚟，我哋將呢個讚點起嚟，上到5000人呢，我哋連佢上嚟好唔好？喺連佢之前呢，我哋送上一首歌《歲月的童話》。嗱，上到5000人啦，咁我準備連咪啦吓，唔好講我啦。呢個朋友仔話咧，你件衫好老土，點解你哋成日要講我件衫嘅呢？你聽人哋嘅故事唔好咩？我咁鳩靚，你哋係咪唔抵得我靚呢？嗱，等我聽聽先吓。喂，點解你唔出聲嘅？喂，係，你好，我係小妍姐姐。係，小妍姐姐你好。係。你約我上嚟傾乜嘢啊？約我上嚟小妍姐姐呢度傾，你係點樣勾引我老公係嘛？煽動我老公同我離婚啊？我冇啊，我都同你道咗歉啦，我都同阿俊分咗手啦，你仲想點啊？想點？你以為你同佢分手我就會原諒你噶啦咩？你當初同佢一齊嗰時啊，我陀住 BB 7個月啊，你同我講你出車禍，要佢啊將我一個大肚婆啊掉喺馬路邊啊，叫佢開車去揾你喎。結果你點啊？你根本就冇出車禍，而我呢，我後邊就俾一個飲醉酒嘅人當場撞飛我啊！
我個 B B 冇咗，我咁努力都試過個 B B 冇咗啊！你以為你講句對唔住你就得噶啦？你知唔知我點解要生二胎啊？就係因為我個大仔啊，急需要臍帶血啊！但係我肚入邊個 B B 冇咗啊！我大仔依家都冇咗啊！你一句說話輕飄飄對唔住，你知唔知1年之內2個 B B 都冇咗，個滋味係點噶？我都唔想發生呢種事噶，嗰啲都係意外。我依家都同阿俊分咗手啦。意外咩愛啊？如果呢個等等出咗車禍，佢會掉低我去揾你咩？呢個朋友仔人哋死咗2個小朋友，你覺得好搞笑嘅咩？小圓姐姐，如果當初我老公將我安全送返屋企，我會俾車撞咩？我 B B 冇咗啦，我都同你講好噶啦，我生完 B B 等我大仔做好個移植就離婚。但係你呢？你點解仲要咁樣搞我啊？點解啊？我都係受害者嚟噶。我同阿俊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佢就話同你感情唔好啊，都準備同你離婚啦。但係大家都想唔到啊，你大仔會會病噶，你一定要同佢要多個 B B。你話你大仔病需要醫，佢都同你離婚啦。我當時都為人啦。但係等你綁架佢喎，你講你要再生個 B B，你叫佢等我，你叫我等佢喎。但係你不斷喺度揾藉口，你不斷喺度揾藉口叫佢陪你大仔，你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？你個賤人！你知唔知我個仔病咗啊？掛住佢老豆啊，想佢爸爸打個電話同佢爸爸講2句啫，咁都唔啱嘅咩？嗱，姐姐，我哋呢一個咧唔能夠講賤某人某嘅，你可以叫佢 cheap， 但係你唔能夠咁講噶。你明知佢有家庭，係你 cheap 啫嘛，係你夾硬要破壞我個家庭。佢同我講過，佢同你冇感情噶，佢已經同你提過好多次離婚噶。提咩離婚啊？但係我哋仲未離啊嘛，未離婚喎，你憑乜嘢要插咗我哋嘅婚姻啊？咁我而家唔係分咗手，我都冇同佢聯繫啦。係啊，你哋係分咗手啊？你係咪好愛佢嘅咩？點解啊？佢突發腦緊啊，你唔去照顧佢啊？佢依家喺屋企啊，賴屎賴尿，屙屎屙尿啊，你唔去照顧？我有啊，但係佢爸媽。姐姐，你係中意咗佢嘅老公係咪？係啊。咁你中意咗佢老公，咁點解你唔同佢老公白頭到老呢？如果係咁樣嘅，有啊，但係佢而家唔係病咗咩？流感啊，病咗點解你唔去照顧佢嘅？既然係真愛嘅話，我有啊，但係佢爸阿媽好憎我啊。佢阿爸阿媽憎你，咁佢個老婆夠憎你啦，咁點解你要同佢喺埋一齊呢？係咪先？但係我中意佢嘛，同佢有感情啊嘛。點會冇感情呢？你一開始唔係好中意人哋嘅啦咩？有啊，但係佢而家病咗，佢爸媽日日喺度趕我走，日日唔係趕你走，你都可以感化佢噶嘛？你話我照顧到佢老死都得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我有講過啊，但係佢爸媽唔俾我喺佢。點會呢？我幫你講服佢咪得咯，其實。我做咗好多工作噶，但係唔會嘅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一早識我嘅，我第一時間去啦，我第一時間去幫你講服佢老豆老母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而家需唔需要我幫你講服佢啊？你走翻去照顧佢啊？佢而家吓？而家都佢爸媽見到我就攞掃把車我啊，掃我啊。車咩掃你啫？你行到翻去，好好地服侍佢，佢點會車你啊？我幫你講服佢，你邊度人嚟噶？我係湛江人嚟噶。真湛江啊，假湛江啊？我聽你把聲好似茂名咁噶喎。唔係啊，湛江邊度？我可以過嚟，使唔使我幫你講服佢？咁我依家都有新嘅男朋友咯。你新嘅男朋友啊？咁我同佢都準備結婚啦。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啦，既然咁愛嘅，可唔可以翻去舊嗰個男朋友嗰度？你快啲出聲，你哋
你好啊野草，你好啊野草，連錯咪係咪嗰隻野草啊？係啊，身體好嘅時候，你住到我家婆屋企啊嘛，出事啦，你咪要走咯。不過呢啲咧都係佢嘅報應嚟嘅。雖然啦，我未同佢離婚，呢個姐姐，但係我會等佢媽媽照顧到佢死之後，我就會賣咗佢所有嘅財產改嫁。但我話俾你知，靚女，你聽我講，姐姐，你聽聽人哋講嘢。我想問下你，佢好過下。你唔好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咁激動，我問下你，你個子宮有冇保住喺度？問邊個啊？問你啊，你當時7個月係咪啊？咁樣飛走咗，你個子宮有冇保唔保得住？冇啦，已經分開咗啦，就無謂再翻轉。即即係你個子宮都冇埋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好慘啊！第日冇得生噶啦。唉，死火，真係好難受啊！聽到佢講嘢。因為咧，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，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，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，因為佢7個月啊。係啊，好凄涼啊！你阿姐姐，如果嗱，你可唔可以如果冷靜下你嘅情緒？你冷靜下如果。你有人話笑，如果你嘅子宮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？我想問下你哋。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，我依家我就勸你走啦。但係你保唔住嘅話，咁你立得幾多就幾多啦。冇事㗎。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死火，關你事。風啊！你話佢我 cheap 好落嚟啦，啦，我落嚟啦。你話佢 cheap 好啦。唉，好慘。好凄涼啊！兩個小朋友都冇咗啦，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！阿小蓮姐姐，你講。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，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一年幾啦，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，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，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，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。佢仲話啊，會發嗰啲相啊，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，派傳單喎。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啦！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。你點會係受害者呢？呃咗我啊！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！佢話喎，誒呢個正妻聽我講啊！快有離婚啊！收聲啦！2+1，我想同正妻講嘢。正妻，嗱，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，又唔係我造成嘅，依家係你收聲啦2+1鬼㗎！你係受害者，你好意思講出口咩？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？呢個老婆，你講聽我講下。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，你唔好救佢，拖到佢瓜老襯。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、照顧佢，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2個小朋友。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，我心都凍晒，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。自從嗰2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耗到咗啦。個瓜老襯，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，接收晒。佢控制唔到情我同你講呢個緒。 2+1，如果我係正妻嘅話，我剁你幾碌啊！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，呢位好心人，我心一早死咗噶啦。姐姐，你唔好喊啊！我想係啊，你問多可唔可以一個問題啊穩定下情緒？你可以好你唔好嬲，但係你唔好哭啦。冤有頭就有我想問你因住人哋你因住嗰小朋友今晚揾你啊！阿三，你唔好出聲啦你，唉，喂，我想問你啊，你有冇將嗰啲視頻啊嗰啲嘢發俾佢個男朋友啊？唔激好唔好？又唔係我去嘅。冇啊，我哋邊有偏激啫，係你偏激啫嘛，我哋不知幾平和。你收聲啦！唉，你一定你有冇要堅強發俾佢起嚟啊！講男朋友啊？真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？有啊，有。其實做得好啊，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，成家人都係報應嚟㗎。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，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㗎。你
睇開啲咯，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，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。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，等佢陀住個肚冇得㗎。